就拍呢部戲就係我做一個角色就係講明朝嘅，好似明朝做一個捕快，捕快就同一個元華就係我古時嘅師兄弟就係兩個人師兄弟嚟嘅，佢就做賊，我就兵，即係所謂兵賊啦。咁佢就專門去即係採花賊啊，即係咁啊，專門去做打家劫舍咁啦，專門做呢啲咁嘅嘢。咁啊，我做一個捕快啦，即係一路喺古時捉到嚟去現代咯。即係喺冰天雪地拍戲係最辛苦㗎啦，即係拍文戲啊嗰啲你仲可以即係好啲啦。拍動作片你根本個人都唔想喐，日日一擘大隻眼就喺一個冰天雪地嘅地方去坐車走去現場，又要化妝又要黐頭套換衫啊，即係我哋所拍戲嗰啲鞋啊，通通着皮靴嘅。因為濕啊，因為成日都整到啲腳啊，通通濕晒啊，又有啲人啊生瘡啊，即係凍到成日都踩落啲雪度啊，咁啊又有嗰啲折射啊，曬到人啊嗰啲黑到咧，淨甩唔到嘅，即係好似而家其實我呢度都而家講起呢部戲咧，我呢啲通通都係以前就係拍呢部戲俾啲雪反射上嚟，曬到甩唔到嘅，係辛苦好多嘅，同埋。嗰個環境成日都會落大雪，封咗個現場，你走都走唔到。要打電話，即係打電話去嗰啲軍部啊，請嗰啲軍部嗰啲開雪路啊，嚟開翻啲路先至走得到翻去所謂酒店瞓覺。嗰啲酒店即係根本冰天雪地，你邊有咩大酒店啊？通通嗰啲即係好似嗰啲旅館仔咁樣，瞓嗰啲煤礦啊，嗰啲燒嗰啲煤喺個背脊度啊，即係以前嗰啲東北啊，即係嗰啲冰天雪地嗰啲人，一個坑咁樣入邊下邊燒晒嘢啊，咁樣取暖嘅嗰啲嚇，其實好辛苦嘅嚇。我去韓國去咗5次拍呢個景，即係成日又要翻嚟拍第二組戲啊。嗰個地方咧，一邊咧就好好嘅，一邊就係俾啲遊客滑雪嘅。但係我哋去嗰邊咧，冇可能走去滑雪嘅地方拍戲㗎，啲人又多咁啊！我哋走咗去第二邊，即係艱辛啲嘅。人哋望住嗰邊咧，哇！好遠有啲人哇喺度滑雪啊，喺度滑雪啊！我哋嘅心情就喺度搭個帳幕喺度，一陣間休息，啲雪咧落到咁樣睇唔到嘅，即係我同你咁樣根本冇可能睇到嘅，正係咁樣先啲雪啊大到咧咁啊，即係正係控制唔到啦！你根本就落大風雪嘅地方，根本控制唔到啦。霍耀良導演嗰啲嘢咧，佢就比較上係即係所謂現代感啲嘅時裝。你俾我哋所謂你話洪金寶啊，佢哋所謂拍嗰啲嘢比較硬淨啲嘅嘢，即係所謂叫做唔講咩時下流行嗰啲嘢，係講實際嗰啲嘢就比較上係好啲。我覺得都冇咩特別話演技型、動作型咧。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學演戲嘅，只不過觀眾、老闆要我哋拍動作片多啫嘛。其實演戲係好簡單一樣嘢，你都一樣得㗎。個導演做得好啲啊，編劇寫得好啲啊，我要你咁做唔啱啊，再做一次，唔啱做到你滿意為止。即係好多導演都係咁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好多大明星啊，你話佢唔識做戲，邊會唔識做戲啫？你總之肯捧佢就得㗎啦。我覺得係咁樣，戲係做翻嚟嘅啫嘛，一步咁做下經驗嘅啫嘛。總之一定要係交俾呢個女主角做嘅，一定要去做嘅，佢就一定得，唔會話唔得嘅。除非呢個資質就係太差嘅啫嚇。
個個都一樣嘅。有心捧一個人咧，就點都得嘅，一定得嘅。説話就無謂再講啦，再講就盞侮辱你同我嘅智慧。總之咧，我而家就冇，一係你就即刻鋸咗我，如果唔係，就過埋呢個year至講咯。因為呢部戲佢都好難做嘅，即係以一個少女嚟講，佢入邊做嗰啲表情好歪嘅，即係做嗰啲表情咧，通通都唔係話佢當時佢嘅形象配合，即係佢啊，哇！張曼玉好啱做呢個啫，其實唔係，係只不過佢係夠膽去做嚇，佢入邊做一個妓女，即係專門呃人錢嘅。你所謂咧咬住煙啊，即係而家元秋包租婆咁嘅形象。你話邊個肯去做呢啲戲啊？佢肯去做，所以佢成功就有好大嘅因素咯。即係佢唔會有好多演員，我哋都見到好多，因為即係佢其實驚醜，有好多演員唔敢做，所以出嚟咧就成日攣住咁咯。有好多即係唔會話好似一個百搭演員咁啦。啊，張曼玉嘅所謂就係佢夠膽，佢乜嘢都夠膽去做。靚仔，你好嘛？姑娘，你好。呢部戲出嚟咧，喺戲院做出嚟咧，都觀眾都抱大笑嘅。就蕭若元咧，佢未講就笑噶啦，成日同我即係話，我記得佢同我去講呢部戲嘅時候，總之 K 卡卡，佢成日講啦，我又有乜好笑啫？佢就喺度嘻哈大笑。我話你笑乜嘢啊？佢總講兩講，佢就好笑啦。但係我又冇乜呢啲咁嘅特別嘅幽默感啊，我又唔覺得好笑。但係我拍完部戲出嚟，覺得部戲又好好笑喎，真係。即係佢嗰啲笑咧，佢唔會話即係好。即係點講好，即係好刻意去咁樣要，即係佢寫得到兩個人物就係未來嘅，即係佢夾埋啲戲咧出嚟咧就產生到即係好有效果咁咯嚇。反而我覺得部戲出嚟，以我唔係想象中咁好笑嘅，我覺得好過癮啊部戲，希望有機會啊，有機會。有啱我哋嗰啲戲咧，咁我就會再拍啲戲俾你哋睇。因為而家所謂香港電影都變晒啦，啲電影都所謂咩都係講科技啊，即係我哋呢啲動作演員已經係冇乜重要嘅。而家求其揾個行出嚟啊，咁佢都可以哇咩都特技搞掂啊嘛。但係一句講晒，真正嘅動作以真實嘅動作嚟講咧。冇噶啦，真係冇噶啦，要慢慢去發掘啦。中國有咁多億人口咧，都發掘唔到出嚟。你諗下幾難咧？而家啲動作演員係，即係我哋唔係話我哋輕輕，只不過我哋係好幸運，有一段時間俾我哋拍到呢啲動作片嚇。所謂而家再跟住落去咧，唔知幾時你哋再可以有呢類似呢啲咁嘅動作片咧。當然唔係話睇翻以前舊嗰啲啦。一定要創新啦！希望未來有創新嘅更好嘅動作片俾啲觀眾朋友睇。